好啊，介紹下自己先啦，係啦，由呢邊開始啊。Launch 跟住。Indora，我係 May。Ruby。KK。OK，咁譬如話，當知道想拍 video 嘅時候，我想問下點解你會參加嘅？係啦，咁呢邊答先啦，琪琪答先啦。因為我覺得咁樣會進步得快啲。OK，進步得快啲。冇啦，完。我需要俾人逼。你需要俾人逼？哦。你咧？我想同大家一齊玩。我覺得學咗跳舞一段時間，咁我想即係從一編一隻舞，大家一齊試跳，走下個位啊，編排下，係我哋想學跳舞嘅目的。我想即係跳舞跳咗咁耐，我想有一段片可以俾人睇，係啦。我想留念一下。留念一下。OK。咁我想睇下你哋係成個過程最難忘係啲咩事啊？係。我覺得梗係可以齊集，全心想做一件事嘅人先啦，最難忘係。其他咧？去買衫咯，一齊夾咯，所以覺得成個過程都好好玩，好享受。OK。你咧？最難忘係有啲動作之前成日棘住，跟住做下好啲，嗰種自我感覺良好嘅感覺。嗰個就最難忘啦。係啊。OK。我最難忘係由初拍子唔啱拍到自己練到可以自己啱拍啦，咁好開心，係啊。好啦，你咧？排練嘅時候咯，大家都好齊心咁樣排。OK。好，咁最難係啲乜嘢啊？你覺得成個過程連埋拍攝最難係啲乜嘢？又或者講埋點樣克服，即係會點樣去克服好難嗰一樣嘢？係啊，邊個講先都得㗎。我最難唔係跳舞喎，最難係我個妝容嘅問題，係好大嘅障礙。要克服咗就因為有個好朋友幫我化咗妝，好隊友，所以就解決咗。OK。我覺得最難係記 steps， 即係在我嚟講，我覺得記 steps， 記完之後又要跳得靚或者準個拍，一分準嗰個音樂配咧，其實對我嚟講係最難嘅。我覺得最難係夾齊人咯。最難係將個 step fit 翻落音樂度而又啱 beat 啊。OK。唔係啊，仲有我覺得最難係對鏡頭喎。原來對個鏡頭係真係幾難啊！真係而家先知咯，係。咁點樣克服佢？克服佢睇多啲人哋點樣對鏡頭咯，點樣跳咯。OK。好啦，咁好啦，到今日啦，拍完啦，成個感覺係點咧？拍完正，終於拍完，好開心啊！真係，係啊，終於拍完啦，終於拍完啦，好啦，冇啦嗬。幾時下次啊？幾時？盡快下次，好啦。第二輯，多謝晒大家。Hello。哇！排舞嘅時候食糖水啊！呢班人。多謝Indora。哦。首先要我唔笑。笑影你除衫。真係唔錯喎，真係。OK。